屎忽生瘡嘅朋友呢，你睇過嚟啦。有啲人嘅屎忽生瘡呢就喺出邊嘅，有啲呢就喺入邊嘅，有啲呢就一出一入嘅。咁呢個呢就混合嚟嘅。咁如果你都有呢啲情況嘅話呢，就唔好劃手啦。我今日呢分享個方法俾你，可以斷尾嘅。我哋嘅屎忽生瘡呢，有陣時呢去廁所真係好大陣仗㗎，有時呢痛到嗰啲番茄汁呢猛咁流出嚟嘅，嗰嚿肉呢都係突出嚟嘅。咁你用手摸下佢呢，都會熱辣辣㗎，壓都壓唔入嗰種㗎，真係好難受嘅。你坐又唔係，企又唔係，瞓又唔係。你喺醫院割佢嘅話呢，又痛又難受，又嘥銀紙，好大程度呢，佢都會復發㗎。你一食嗰啲熱氣嘢呢，佢又嚟㗎啦。其實你想佢斷尾嘅話呢，就好簡單嘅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哋條村嗰個阿叔分享嘅方法。佢前幾年呢，就俾呢個瘡呢搞到痛苦不堪，睇到好多地方呢都睇唔好嘅。咁後尾呢，佢遇到一個佛山嘅老中醫教佢呢個方法，佢用咗之後呢，到依家都冇復發過。咁今日呢，我就將呢個方法免費分享俾你哋。你驚記唔住嘅話呢，你可以點讚收藏起身。你喺屋企呢，用呢啲材料嚟煲水飲，飲上一段時間之後呢，佢就會斷尾噶啦。你就喺屋企用金銀花、魚腥草、火馬仁、黃梔子、茯苓、白茅根、陳皮、葵花米3碗水呢，煮成2碗水就可以飲噶啦。飲上一段時間之後呢，佢就會斷尾噶啦。咁如果你驚麻煩嘅話呢，我呢度呢有搭配好成品，你每次呢用開水沖佢5分鐘呢就可以飲噶啦，一次一包，好方便嘅。有需要朋友呢，你可以點個頭像，頭像下邊呢就有一個笑笑嘅櫥窗呢就有呢個嘢啦。